唔好再試圖令自己好 impressive 啦，咁樣係令你失去 respect 最快嘅方法。我哋由細到大都被洗腦，要表現最好嘅一面。interview 嗰陣啦，我哋要背晒自己有咩優點；做管理層嗰陣，我哋又要收埋自己嘅困惑。我哋以為完美先至會吸引到人，但其實完美係會製造距離感。人係唔會同完美 connect 㗎，人係會同人性去 connect。等陣先明，但係如果我去 interview 或者我 pitch 個客，我唔係應該要 sell 自己嘅咩？咁如果我唔 impress 佢哋，咁點會請我呢？嗱，呢一個咧就係點解大部分人都會失敗，因為佢哋俾人聞到嗰陣除啊，好 desperate 嗰陣除。Candy， 你諗下，如果有人第一次同你 date 就好用力咁去 impress 你，你都會覺得可疑噶嘛？想贏唔係要 sell， 你係要 anti-sell。anti-sell 咧係嗰個 top 1% 嘅 leaders 嘅秘密武器嚟嘅。當佢哋想建立 deep trust， 佢哋唔會 bluffing， 佢哋會坦白。好似 Candidate A 話：我係一個完美主義者，我做嘢好勤力㗎。喂，好悶咯，好假咯。Candidate B 話：我好擅長睇 big pictures。咁但係老實講啦，我哋啲 admin 嘢係真係好冇耐性，我係需要一條 team 去幫我搞掂呢啲手板眼見功夫，咁我先至可以專心推動個 vision。哇！但係咁樣都好似好薄喎，你自爆弱點喎。我咧就係表現緊自信，只有 expert 先至有足夠嘅安全感去講自己有咩唔識。當你承認弱點嗰陣時，你就證明咗你唔係 desperate 啦。喺 negotiations， 喺 leadership， 最唔恨做嗰個先至係最有 power 嗰個。所以記住，第一，完美係會製造距離，人性係可以建立 connections。第二，要 anti-sell， 承認弱點先可以證明你有自信。第三， own your weakness。所以唔好再 sell 個 dream 啦，開始 own 你個 reality 啦。如果你覺得呢一集有用，記得 like、share and comment， 話俾我哋知你嘅諗法。亦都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podcast 同埋 YouTube channel， 去 LinkedIn follow Trove Executive TROUVE Executive。我係 Hobin Lau，你嘅 career coach 同埋 headhunters。下集見，拜拜。